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攝錄，又係我 Andy 啊。咁啊，今日咧又見到啊我哋嘅靚女啊 Ellie 啊，有冇黑咗好似？黑咗暗咯，係。哦，有呢度暗。OK， 暗係啊。係暗。好啦，咁我哋咧今日咧就又嚟試鏡啦，我哋做一個評測啦。今次咧就等你影我好唔好？好啊，你唔好影我啊！你記得好啊，你俾我啊。記住啦。千祈唔好影我啊！你帶執翻啲相俾我啊！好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就試咩咧？我哋就試呢支啊，俾人睇下先。係啦，係我哋試呢個，咁樣掃翻出嚟。係啦，我哋試呢個係啦，三洋嘅一支咧新嘅第二代嘅51.4鏡頭。咁我哋咧就一陣間咧做一做評測，試一試佢嘅。OK。好。好，Go。好，準備影你。係啊，你捐窿啊你。好。係啊，我捐窿。好，Go。好啦，咁我哋首先就講一講外觀先。有用開三洋嘅鏡頭朋友都知咧，其實佢以前啲鏡咧真係唔係太靚仔，比較膠少少嘅。尤其呢啲位咧係令身冇咁靚。但係咧近嚟出嘅呢兩支鏡頭咧，就真係靚仔咗好多啦啊！外觀上啦，咁啊以前咧佢個橙圈喺外面嘅嘛，咁啊佢而家就隱藏咗啊喺呢度嘅，係啦。咁同埋咧佢呢啲嘅對焦環啊，呢啲咧磨砂面啊，呢啲咧就真係咧唔同晒，起碼咧支鏡咧都會覺得佢高級啲啦。咁上邊咧亦都會有呢個嘅一啲 custom 嘅掣咧，可以俾你自己喺部機度 set 咧，佢攞嚟做對焦又好，或者係其他 function 咧，你都可以用得到。咁而機身咧鏡身啦，亦都咧係加咗咧一個嘅遮光罩啦，咁係一個嘅蓮花形嘅遮光罩啦，係膠製嘅一個遮光罩嚟，咁啊吸落上去咧，整體上咧其實都唔會太大支。咁今次嘅鏡頭啦，咁佢重量咧係輕咗嘅，比上一代。上一代咧係585個 gram 啦，咁今次呢支咧係420 gram 嘅啫，只係上一代咧嘅7成左右嘅啫。咁鏡頭咧嘅長度啦，上一代咧佢係97.7 mm 啦，咁而今代咧佢係88.9 mm， 咁佢係仲要短身咗啊，咁啊所以咧方便攜帶咗好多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下佢最近對焦距離先。咁例如好似我而家啦呢個距離啦，都可以咧清楚咧可以影到佢隻眼嘅。咁啊，因為上一代啦，佢最近對焦距離咧係0.45米，而今代咧去到0.4米啦。咁啊0.16倍嘅放大比率嘅。咁啊連佢咧眉頭嗰啲咧雜毛尾掹咧都可以影得到啦。嚇，得閒我揾個1蚊同你掹咗佢啦。咁啊，因為鏡頭今次咧就話用咗呢個線性摩打啦，咁啊喺拍片方面咧，個呼吸效應咧都會減低咗嘅。咁大家咧可以睇下片咧出嚟睇個效果如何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試下 AFC 嘅人面嘅眼球追焦睇個效果咯喎。咁啊 Ellie 可以向前行啦，係啦，可以喐下轉個圈，好啦，左右喐下，係啦，喐下，係啦。咁我哋試下向後行啊，係啦，好啦，好啦，行翻前啊，再。好，再轉到個圈。好，咁呢個咧就係呢支鏡頭嘅人眼追焦嗰個追焦效果啦。咁落嚟再試埋咧單點對焦咧，由近去到遠咧嗰個對焦速度係點咯喎。咁好啦，對 Ellie 先。好啦，再對翻遠，再對翻 Ellie，再對遠嘅地方，再對 Ellie。咁咧，其實支鏡咧都係算係靜噶啦，咁但係都有少少聲。
咁拍片如果你要用到自動對焦，要留意下啦。咁但係咧較上一代咧，其實真係靜好多。上一代咧係嘈到好犀利嘅。咁今日試用過呢支鏡頭咧，咁其實佢比第一代咧係真係進步咗好多啦，即係無論 size 啊、重量啊、外形啊，咁影像質素都係好咗嘅。咁喺同類型啊，即係同 spec 嘅鏡頭咧，咁其實佢都平咗㗎啦。因為如果你話對翻係要嚟做比較，應該就係 Sony 支蔡司51.4，因為嗰支咧都講緊係過萬啦。咁而咧係呢支第二代咧係5000幾蚊。咁我覺得即係相對於嗰支嚟講，其實就真係實惠咗好多嘅。咁但係你就要取捨咯，因為影像質素方面上始終都會有一啲嘅對比到啦。咁喺一啲嘅逆光啊，或者係一啲嘅色散啊、紫邊控制咧，咁佢當然都係冇蔡司嗰支咧可以咁出色。咁價錢就反映咗質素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上一支係比較平少少，有大光圈啦，咁而且佢嘅呼吸效應咧係嗰個效果咧係控制得比較好咧，咁你都可以考慮。同埋佢亦都有一啲咧係比較原廠鏡或者一啲貴價鏡先有嘅一啲 custom 嘅按鈕啦。咁呢啲咧亦都係令到佢加分啦。咁最重要啦，外觀協會咧就會覺得咧佢呢支真係靚仔過以往嗰啲好多咯。咁所以我覺得都係大家都係睇下，即係你需要究竟係以價錢啊，定係要質素咧而去決定咧去揀唔揀呢支嘅鏡頭啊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條片咧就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中意我哋條片要點做啊？要 like 要 share 要 subscribe， 仲有睇多幾次啦。係啦，咁記得撳埋鐘仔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影片通知啦。咁同埋咧想了解 Ellie 多啲嘅話咧，亦都可以 follow Andy IG。哦，點解係 follow 我咧？因為我要逼你 po 多啲我啲相。今日影咗咁多，唔係唔 po 啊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可以係啦 follow 我 IG 啦 ，follow Ellie 嘅 IG 啦 ，follow 我哋攝影師 Perry 啦，或者係字幕君嘅 IG 都可以，係嘛？好啦，咁我哋幾時再見啊？聽日。好啦，聽日再見啦。好啦，好，拜拜。